相信咧，大家都聽過咧非常有名嘅牛津同埋劍橋嘅餐艇比賽啦。咁其實咧，喺牛津同劍橋兩個地方咧，校內咧其實都有好多學院同學院之間嘅比賽嘅。咁喺途中咧，就係喺夏天嘅時候咧，有一個叫做Summer Eight 嘅比賽就喺牛津嗰度進行啦。咁大家咧見到喺呢個泰晤士河嘅牛津段嗰度，兩旁咧就有好多嘅觀眾啦，睇緊呢個比賽。咁其實咧喺我哋嘅左手面咧，其實見到咧一班人，其實好多人咧就企喺一啲大概係兩三層高嘅boathouse 上面，咁喺最頂或者第二或者底下咧都好多人咧聚集住。咁現場咧有好多嘅酒啊，即係一啲 Pringles 啊，或者咧一啲熱狗啊賣俾喺度睇比賽嘅人啦。咁大家咧都為自己嗰個學院咧就立下助威嘅。咁其實咧夏天嘅時候，陽光普照咧，咁去欣賞呢啲咁嘅活動咧就相當之唔錯嘅。